OK，咁好歡迎大家翻嚟 3D Studio Max，我哋畫嗰個model。咁我哋今次咧就係畫呢個風扇嘅 model 咧嘅 Part 2嘅。OK，咁你見到咧今日嘅日子咧就會係2014年嘅1月17號。OK，咁我係叫 Tom Lee 啦，提醒大家，咁我個 email address 就係清 tom929@yahoo.com.hk，mobile 就係659286009，website 咧就係清 tom929.com。斜動 Tom Video，OK，咁希望大家欣賞以下落嚟啦。如果你未睇第一課，你就可以去翻第一課嗰度啦，去睇翻我哋點樣畫個風扇嘅上半 part。而家啦，我哋就會畫埋風扇嘅下半 part。OK，咁我就離開呢個 PowerPoint 啦 ，close 咗呢個 PowerPoint 先。咁我哋睇翻上堂咧，我哋就畫個風扇啦，畫到呢部分。OK，咁我哋又未有畫其他部分嘅。咁而家啦，我又將佢開翻個 Layer Manager 啦，Layer Manager 啦，我將某啲嘅 layer 熄咗佢啦，譬如呢啲 layer 我唔想要嘅 layer 啦，我就熄咗佢啦。OK， 呢個 layer 我要啦，呢個 layer 我唔想要啦，我就熄咗佢。OK，咁你會發覺有時候你係明明喺某一個 layer， 譬如我喺呢個 layer 做嘢，呢個 layer 實在太多嘢，係咪？咁我搬走去，咁我希望將某啲嘅 layer 啦係搬開嘅。OK，咁我就可以揀咗某啲嘢啦，我就可以擺去第二個 layer。OK， 嗱，假設我而家揀咗呢一個後邊半 part 啦，我就擺翻上呢個 layer 啦，加落呢個 layer 度啦，我就熄咗下底個 layer， 我就 keep 住後半 part， 等我可以睇得到，因為我而家喺0 default layer 上高做嘢噶。OK， 咁我而家咧就畫埋風扇嘅底座。OK， 咁我 Alternate W 啦。OK， 咁撳個 Reset 掣啦，你會睇晒啦，成個部分嘅風扇嘅底座啦，就應該喺呢個位置，不過低啲啦，當然。OK， 即係喺呢度下低係咪 ？OK， 咁我就會用個 box 一個盒啦，去畫個底座。OK，咁個底座咧，咁就視乎啦。咁你話我睇個風扇嘅底座係幾多 cm 乘幾多 cm 咧？咁我而家手上咧就有把間尺嘅，咁我可以度我真正嘅風扇嘅座台風扇個底座，咁大概係30 cm 乘20 cm 啦。咁所以咧，我就喺個top view 嗰度啦。OK，咁我就畫一個 box， 咁呢個就係個底座。OK，升高佢啦 ，click 一下。OK，咁當然啦 ，right click 咗之後咧，你見到個風扇嘅底座啦，遮住咗個風扇係咪？咁唔緊要嘅，咁我哋而家可以褪佢低啲。OK，我係喺呢個 view 啦，我嘅 view 啦。OK。用呢個 Move Tool 啦，就將佢褪低啲，即係個底座應該喺下低呢度嘅。OK，咁而家暫時嘅底座係四四方方，亦都係未有尺寸，因為我都未度個尺寸嘅，我只係拉低咗佢嘅啫。咁個距離幾多？我距離大概咁多，高少少啲嘛，就 OK 啦。OK，咁呢一個咧就係風扇嘅底座，就畫咗喺呢一度。OK，咁大家可以睇到旋轉翻大家 OK 個底座。咁當然冇咁核突啦個底座，咁但係我用個 box 畫咗先。跟住我可以 modify 呢個 tab 啦。我將個底座啦，嗰個 length 啦，嗰個 width 啦，去改咗佢。OK，咁個 length 我俾佢係25 cm 啦。OK， 即係長度25 cm。OK，咁嗰個闊度啦，就佢而家係15 cm 啦。咁我就15啦，都 OK 嘅。闊度係15 cm 啦。OK，但係當然個高度冇咁核突啦。咁個高度啦，我就俾佢5 cm 先咯。5 cm O 唔 OK？ 5 cm OK 嘅。高度5 cm，OK， 咁呢個高度啦，就係嗰個底座嘅高度。咁而家我要做一啲嘅 design，OK， 咁未做 design 之前，我就將個 segment， 即係個 length segment 啦，就切開可以25，我切開5份啦。OK， 個 length segment 切開5份。OK， 咁呢一個咧就佢係15啦，我亦都切開5份啦，3啦，咁啊切開3份啦，咁啊切開3嚿。OK， 咁呢個咧就係切開咗。咁呢度啦，我切開6份。OK， 咁你見到啦，我個底座咧，而家暫時咧就好核突嘅。OK， 咁我而家去翻呢個 view 啦，睇翻呢度啦。OK， 呢個底座就咁嘅樣嘅。OK， 咁我而家做一啲 design， 呢度係斜斜地入嚟啦，呢度係收窄佢啦。咁我點做咧？我就首先將呢個 box 啦，係將佢變成 editable poly 啦，變咗個 polygon 啦。顏色我覺得好核突啦，顏色我揀翻隻容易啲揀顏色嘅呢一隻顏色。OK。見到嘛？咁呢一度位置你都見到嘅，呢度亦都見到嘅，喺下低嚟嘅啫。OK， 咁呢個係個底座，就喺唔同方面你可以睇到嗰個風扇嘅情況。OK， 變咗 Editable Poly 之後啦，我就揀 Vertex 咯。OK， 跟住我就 highlight 咗
上4層嘅 vertex 咯。OK， 啦，咁你見到啦，我就 highlight 咗呢一座 vertex。OK， 咁1、2、3、4上4層嘅 vertex。OK， 咁我做啲乜嘢啦？我就喺呢個 view 度，即係喺個 top view 度啦，我就做個 scale。OK， 我就將呢個 scale 入嚟咯。你見到我將個 scale 入嚟啦，你見到呢度咧係窄咗係咪？因為我 scale 咗入啦，呢度咧係 scale 過啦。OK， 咁你好明顯啦，見到啦，佢係咁樣斜咗落去嘅。OK， 跟住我用 move to 啦。OK， 將呢個係 move 後少少咯。睇唔睇到？我希望咧就可以做到呢個咁嘅情況。OK， 咁你見到咧係斜咗入去嗰個位咧係斜咗入去。OK， 我拉翻高少少啦。OK， 等個斜位咧就咁樣，呢度咧我就擺啲掣嘅。OK， 咁你好明顯啦，我哋好多時都係用一個 box 啦，開始啦去畫啦，然之後慢慢啦去製造我哋想製造出嚟嗰個效果嘅。OK， 咁上高呢度啦2層啦，我哋亦都係將佢做 scaling 咯 ，uniform 嘅 scaling 啦。呢度你見到我 scale 到好細啦。OK， 跟住我用 move 啦 ，move 去後邊啦。OK， 跟住你睇翻呢一個啦，後邊嗰個層次咧就係咁嘅。前面咧就分2級啦，後邊嗰個層次咧就係亦都係分1級落去嘅。OK，咁跟住咧我就發覺呢度好似好核突，所以我中間呢一層啦，我就亦都係將佢係 scale 細佢咯。OK， 就入邊再揀過啦，揀錯咗係咪？咁我用個 scaling 啦。將佢 scale 細佢咯。OK， 跟住褪翻後少少咯。OK， 咁呢一個咧，我又係咁樣 scale 嘅。OK， 咁你可以睇到啦，就嗰個做法啦，就令到我想要嗰個 model 嗰個大概個模樣出咗嚟。呢個大概嘅風扇嘅座，咁當然啦，你話我唔中意個風扇座，咁核突啦，你可以自己去設計另外一啲嘅風扇座你話我設計嘅風扇座靚過你，咁就冇問題嘅。咁呢個只係教大家個 technique 點樣控制啲 vertex point 改變嗰個位置嘅啫。OK， 咁但係你要見到咧，暫時嚟講咧，就係亦都好肉酸㗎，係咪？成個風扇座好肉酸，我哋冇啲弧度喺度嘅，因為呢度起晒角嘅。咁我要將個弧度嘅話啦，首先啦，我就將揀翻個 vertex， 等佢出翻去個 object level 啦。OK， 去翻個 object level 啦，然之後啦，我就加一個 modifier 俾佢。咁 modifier 咧又有好多嘅，咁我通常用咧都係 mass move 啦，或者係 turbo move。咁呢個情況之下，我用 mass move。OK， 咁你見到我用 mass move 之後啦 ，OK。我用2個 iteration 啦，你見到啦，成個座咧就圓滑咗噶。OK， 好似人哋啤出嚟一個帽啦，係比較圓滑、比較靚啲嘅。咁呢一個底座咧就完成咗。OK， 咁你想睇睇嗰個效果係點啦？你 click 咗出嚟出邊撳一撳 F4 啦，你就可以睇到啦。佢而家個底座啦係比較圓滑，即係冇頭先啦係咁硬噶。OK， 咁呢個就係個風扇嘅底座做咗出嚟。OK， 咁亦都係啦，係你當然係加翻落去嗰個呢度我搞錯咗，我去翻個 top view 先，我唔應該去呢啲 view 嘅，呢個應該係 front view。OK， 去翻個 front view 先。OK， 應該係咁嘅 view。OK， 咁呢一度你千祈唔好轉佢，因為轉咗就變翻 perspective view， 咁就唔靚啦。OK， 咁呢一個呢，我而家加翻個中軸喺中間就 OK 啦。OK， 個中軸啦就喺呢一度。OK， 咁我發覺佢係褪歪咗，係咪？咁我就將佢移翻前少少啦。Very good。咁呢個呢，應該有個軸喺呢個位置。OK， 咁個軸喺個位置就頂住個風扇。咁呢個軸咧，我當然啦係用一個 cylinder 去畫噶。OK， 咁我而家就撳呢度啦，然後佢一個 cylinder。OK， 呢個 cylinder 咧就喺呢個位置啦，大概啦係咪？畫嗰個 cylinder 啦，拉高佢啦。OK，click click 啦。OK， 然之後 right click 啦，跟住係 move 低佢啦。OK， 咁當然個 cylinder 啦，而家你見到啦。係非常之巨大，冇理由咁核突嘅。咁個 cylinder，你睇到個 cylinder 係頂大上高。OK， 咁但係個樣差唔多啦。OK， 我哋翻嚟呢度啦，然之後我 set 個 cylinder 嘅 modify 呢度 ，set 個 cylinder 嗰啲闊度啊、高度啊。OK， 咁呢度啦，佢係2點幾 cm 嘅，我 set 1.5 cm 啦。OK， 咁呢個應該差唔多啦，1.5。咁我就向後拉少少啦。OK， 等佢大概喺中間得噶。OK，
因為3D Max 咧除非你話我想畫好準確，咁你每個位置都度。OK， 咁呢度呢，我係大概話俾大家聽啦，嗰個位置你點 set 嘅啫。如果你要準確嘅話呢，就俾翻一啲準確嘅 value 俾佢。OK， 咁個高度呢，我就拉低佢啦。OK， 拉到呢度啦。OK， 咁個高度佢而家係9.2，係咪？我要9啦。OK， 咁個距離啦，你會見到啦，就中間留翻個空位俾佢嘅。呢度我又搞錯，我唔應該轉呢度，我又去翻 left view。你 click 呢度，你就可以去翻 left view 噶啦。咁你可以揀翻 left view 啦。咁呢個去翻 left view。OK， 即係左邊望佢或者 right view。OK， 咁呢度呢，我就希望喺中間呢度呢係彈翻上去噶。咁所以個 cap segment 啦，你見到呢個 cap segment 係1噶，我將個 cap segment 呢係 set 做3噶。OK， 撳翻 F4 啦，你可以睇到啦。OK， 咁你見到個 cap segment 呢就係呢個所謂嘅 cap segment 呢個位置。OK， 咁我就 set 做3，因為如果你 set 做1嘅話啦，佢得1個 segment 嘅啫。OK， 一塊嘅冚嘅，咁你 set 做3啦，佢就切開3份，切開3份。OK， 咁 set 做3嘅原因啦，又一陣間我就可以用呢一個嘅editable polygon 啦，就將呢個 extrude 出嚟啦，係擺上個風扇嘅上邊。OK， 黐住上高嗰個咗噶。OK， 咁我搞掂咗之後啦，我就將 right click 呢個 cylinder 啦。OK， 就轉做 editable polygon。OK， 轉咗 editable polygon， 我就可以有 polygon 呢個 sub object 俾我揀。polygon 呢個 sub object， 咁記住我淨係想揀呢個面，咁所以啦，我就要熄咗個着咗個 ignore backspace， 否則佢會揀埋後邊噶，因為個電腦係睇到後邊嗰塊面噶。OK， 咁我就 ignore backspace 啦，你見到啦，我就淨係揀咗前面呢啲面嘅啫。OK， 咁我撳住個 control 掣啦，一直咁揀晒呢度所有嘅面，所有嘅 polygon， 呢啲我係叫 polygon，polygon 即係一個多邊形啊。Beautiful， 咁我就揀晒呢啲 polygon 啦。OK， 跟住我做啲乜嘢啦？我就做一個 extrude。OK，extrude 即係伸長。咁見到 extrude 啦，佢就彈咗長咗出嚟噶。OK， 咁我長咗出嚟嘅時候啦，我轉一轉佢個位置啦。OK， 俾你睇到佢突咗上去啦。嗱，我一路減低佢啦。個 extrusion 點咧？降低個 extrusion，OK， 咁我而家咧就2點幾 cm 係咪個 extrusion？ 咁你見到係2點幾 cm 就未到嘅，我升高少少啦。OK， 咁我要入咗落去係咪先似嘅？入咗去呢個大概4.9，咁我俾5去啦，齊頭數，跟住我 OK， 咁你見到啦，我就可以啦係set 咗個 extrusion， 比如呢個風扇 ，OK， 得唔得？咁我又出翻過去出邊啦。你會睇到啦，今次啦我就有個底座啦，跟住就加埋呢一嚿嘢。OK， 跟住我畫條電線啦。嗱，呢掣我唔畫啦。假設呢個風扇係好先進嘅嚇，即係感應嘅，你一摸呢度得噶啦，唔使掣嘅感應。咁我而家咧就畫條電線。咁畫條電線啦，我哋一樣啦，好似上堂咁樣啦。我哋喺個 top view 嗰度啦，係畫一條線嘅啫。咁呢度啦，我就係畫一個 light 普通嘅線嘅啫。呢條線啦就喺呢個位置啦。一條線啦，跟住條線咁樣畫出嚟啦。OK， 咁畫一條線係由呢個位咧係駁出嚟啦。咁當然我要拉翻落去下邊啦。我 right click 佢先啦，跟住我用 move to 啦，就將佢啦係拉落去啦。OK。等佢喺呢個位出啦，咁喺呢個位置呢度走出嚟，見唔見啊？條電線喺呢個位置啦，係駁出嚟。咁當然可以插電啦。咁我駁咗條電線出嚟之後啦，我喺個 line 呢一度啦，我亦都係揀翻 vertex 啦 ，highlight 晒所有嘅 vertex 啦 ，right click 佢啦，揀 Bezier curve 啦。OK， 咁你見咗揀咗 Bezier curve 之後，你 click 出邊啦，再揀呢個位啦。OK， 放大佢嚟睇啦。咁我揀呢個位啦，然之後咧你就慢慢將呢啲啦係。將佢移到去變曲線啦 ，OK， 即係移到你覺得條電線應該係咁 ，OK， 咁你未必條電線咁長啊，咁你可以剪少少係咪呢條電線 ？OK， 或者今次我哋兜翻轉頭啦，你睇清楚啲，我哋兜翻轉頭，你可以隨時移動呢啲點嘅。
得啦。咁當然咁樣好核突啦，係。咁你見到啦，我電線啦係兜翻呢個位，落翻呢一個位置。OK，咁我暫時嚟講呢，我就俾佢水平先啦。OK，咁你發覺我又畫咗條電線喺度。OK，咁我去翻個 live 呢一個嘅 segment， 去翻 rendering 呢度，着翻兩個 rendering。OK，咁你話哇咁鬼粗嗰條電線。OK，咁我去翻個熟少少位，條電線冇可能咁粗。咁呢個只不過係個 cm 個 dead hose 嘅問題1cm 啦。1cm 都好粗條電線唔需要，因為風扇應該唔需要咁粗條電線嘅。OK，個 segment 係12 OK 啦，咁angle 咧就唔理佢啦。OK，咁我就畫咗一條電線啦，由呢度駁去嚟呢個位置噶。OK，咁我喺呢個 view 度啦，你就會睇得好清楚，係咪？咁但係條電線又冇插頭，好似怪怪地，係咪？咁我有插頭，我想要畫插頭嘅，我就喺呢個 view 度畫。OK，畫一個插頭，我就用咩咯？我就用 cylinder。或者係用 spray，OK，隨便嚟，咁我用 spray 都得嘅。呢位啦，用 spray，OK，用一個圓圈，OK，咁我 cut 開一半就搞掂啦。又喺呢個位畫嘅，畫一個球體啦，OK，即係呢個球體嚟嘅啫。咁你見到呢個球體咧，就係正正啦，係呢條電線嘅呢個位置，係咪？即係大概呢個位置。OK，咁我將個球體咧就係 scale down 佢咯，scale 細佢啦。我喺呢一度 scale 細佢，呢度先啱 scale 細佢啦。見到嘛？咁我嗰個插頭咧，一個圓嘅插頭啦 ，scale 細佢。OK，咁就呢個球體啦。OK，咁呢個球體啦，我就將佢 cut 開一半。OK，於是我就將個球體個 split 啦改做 editable poly。OK，然之後咧我就揀 polygon， 呢個係 polygon 啦，將呢一半啦就係切咗佢 delete。OK，咁你可以睇到喺呢個 view 嚟睇啦。OK，放大呢個 view 嚟睇啦，你就會睇到有個球體喺呢個位置，見唔見到 ？OK，有個球體喺呢個位置啦，就切咗一半嘅。OK，切咗一半。OK，咁我揀 border 啦，就可以揀到呢條邊線 border， 然之後我就 cap 咗佢。OK，cap 就將佢 cap 咗佢，就形成咗呢個球體啦。OK，我轉一轉佢嚟睇啦。sorry，Ctrl C 先。OK， 我揀翻個 Object Mode 先，我先至轉到係成個轉，見到嘛？成個轉，咁呢個轉呢，就係我希望呢，就係轉翻啦，係黐翻落呢條電線嘅呢個位。OK，咁當然啦，你可以喺呢個位置去睇嘅，你放大呢個位置啦。OK，你可以啦係用個 Move Tool 啦，去 move 翻呢嚿嘢啦，去呢度嘅。OK，咁呢度你睇得清楚啲係咪？OK，咁你歪咗喎，咁你就可以再 rotate 多少少。OK，咁呢啲你可以慢慢做啦。OK，咁但係佢都唔喺中間，去低翻少少啦。Very good。OK，咁你見到啦，喺呢一個 perspective view 你就會見到有一個嘅電線嘅插位啦。OK，但係爭啲嘢係咪？電線插位你都要有個插頭㗎，你有啲腳㗎，咁呢插頭嘅腳啦，亦都係一樣，係一個 cylinder 嚟嘅啫。OK，咁就喺呢一度啦，你就可以畫一個 cylinder。OK，咁呢個 cylinder 係一個好細嘅 cylinder 啦，拉高佢啦 ，click 一下啦 ，right click 啦。OK，咁個 cylinder 去咗邊 ？cylinder 喺呢一度。OK，我又 move 翻去啦 ，beautiful。OK， 係啦。咁你可以喺唔同嘅 view 度啦，你就要留意我哋點樣做。OK， 咁當然呢個 cylinder 冇理由咁粗啦，咁你去翻個呢個 view 啦，即係呢個 modify 啦，你就可以見到啦個 radius 啦，冇理由係0.3 cm 個 radius 咁大嘅，0.15啦。OK，咁呢個差唔多啦。OK， 但係爭少少就係個 rotation 啦。OK，rotation 我哋就要轉少少啦。OK， rotation 轉少少係咪？咁呢一個係啱啱好，我就將佢擺入嚟。OK， 咁你可以睇到啦，我哋就可以畫到一個單腳嘅插頭啦。OK， 我做一個 copy， 我就撳 Shift 掣啦，係拉高佢嘅啫。咁呢個只不過係純粹一個 copy。OK， 咁呢個我又要做一個 copy 啦。當然我就要拉翻出少少啦，係咪？
OK，咁呢個係兩隻腳啦，就喺呢個位置啦，睇到嘛？咁呢個電線嘅兩隻腳喺呢個位。咁當然而家嘅年代就唔會用兩腳插啦，咁但係呢個係舊式嘅天線，咁所以係用兩腳插嘅。咁而家啲插套頭都未必插得入，未必啱插嘅。但係 anyway，咁我而家就去翻個 Manage Layer 嗰度啦，係着翻晒所有嘅 layer。OK， 當我着翻晒所有 layer 啦，撳 Reset 啦，大家就可以見到我畫咗一個座台線。咁呢個座台線相當之舊款，但係好先進，因為冇掣嘅，即係感應有人行過知，吹風你好熱啦，先吹風。咁呢個係自動感應嘅懷舊式風扇。OK， 咁我插咗都懷舊嘅。OK， 有冇問題？咁我哋就可以好順利啦，就畫咗一個風扇喺呢個座台風扇啦。OK， 咁下一堂啦，我希望啦就可以教大家畫張床。OK， 畫張床同埋個床單啦，有啲枕頭喺上高啦。咁我有座台線，有床單，有枕頭，有個梳化，跟住畫埋兩個櫃窗口、窗簾。咁我哋就形成一間房。咁我先至教大家打燈同埋係 set 嗰啲texture， 我哋就將嗰啲貼圖啦係貼落嗰啲牆度燈度OK， 咁就令到咧係好似一個真實嘅房一樣。咁而家你見到暫時呢個風扇就好核突，因為啲顏色啲成係完全冇經貼圖，所以基本上係唔會似一個真風扇。OK， 咁我哋貼完圖之後呢，就會相當似一個真風扇。OK， 咁我 save 低呢個 file 先啦。咁呢個 file 呢，我就save 低佢啦 ，save as 啦。OK， 咁我用 Save As， 因為我想改個第個名，咁我叫 Tom Fan 2啦。OK，咁呢啲 file 啦，如果係有上過我堂嘅學生啦，咁我可能去開咗個 Dropbox 啦，我就會share 個 Dropbox 俾佢嘅。咁但係你話我冇上過你堂喎，只喺網度睇喎，唔緊要，網度睇嘅，你跟足第一課、第二課，咁你一樣畫到類似嘅 file，你亦都可以 save 低嘅。OK，咁你可以用呢啲 file 啦，就將佢砌埋啦，就成為一個大嘅房，然之後打燈加光落去，咁就貼圖落去，咁就相當之靚啦。OK， 咁我暫時就講到呢度。Adios，hasta luego。OK，bye bye，see you later，拜拜。